大家好，咁我而家介紹翻009六座版本中排嘅一啲功能。咁打開呢個手枕之後呢，咁就呢度就有一個一鍵恢復、一鍵躺平同埋一個語音功能。咁呢度呢就係椅背調節啦，呢度會有一個叫做 Memory Seat 嘅 M1 同 M2。咁呢度就係一個按摩功能，咁旋轉就調校一個模式啦。跟住撳入去就係個力度啦。咁下面呢度呢就有個通風功能，都係分為有3級嘅。咁呢度呢就係隻腿部嘅腿托，